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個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嘅做法啦，影片最後就講啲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黃金分析先。尋日黃金咁啊，我哋都要睇一睇一個 overall 嘅大 picture 俾大家去睇一睇啦。黃金暫時嚟講呢，入咗太空嘅，喺啲歷史高位附近噶啦。暫時嚟講啦，個歷史高位就係2956。咁而家就係好接近噶啦，而家就做緊2918左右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後市嘅方向呢係仍然都 keep 住繼續向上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清楚知道大方向點樣睇先。咁至於近期嚟講啦，咁 Garden 呢就俾咗幾個位置俾大家啦。咁究竟呢，我哋黃金係可以喺呢個 moment 即刻延續繼續向上，短期裏邊就可以挑戰歷史高位啦？定係唔係？黃金有機會喺呢啲位置度停一停先，定係佢有機會回翻深少少呢？因為之前啦。咁你會見到黃金呢，我哋都係借住2600呢個位置喺樓上嘅，就不斷向上推，不斷向上低買低買低買，咁就推咗一段上邊啦。咁而家就去到更加高嘅位置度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睇一睇黃金有冇機會可能有動力繼續向上走，咁就俾咗幾個位置俾大家嘅。咁當然啦，第一個位置呢，呢個禮拜呢，咁家人都叫大家睇實2880呢個位置。咁2880呢個位置呢，就好似之前2600呢個位置咁樣啦，接近啦嘅邏輯上邊，如果黃金喺呢個禮拜仍然企到2880樓上嘅話呢，我哋就會繼續向上睇啦。咁但係上面都有個位置就係2920。咁如果2920企到樓上嘅話呢，咁上面嘅短期頂2956嘅話呢，就好大機會呢，好快就會再次衝高，再做呢個歷史高位噶啦。咁但係如果2920頂住咗嘅話呢，有機會就喺2920同埋2880中間喺度做住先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跌翻落2880樓下嘅話呢，黃金咧先至有條件有機會會向翻落少少進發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睇實2880呢個位置啊，呢個禮拜樓上就係樓下。好啦，咁至於尋日嚟講啦，咁見到黃金咧再短期少少啦，咁就喺呢個禮拜初咁就爬翻上2880樓上。咁星期二嗰日咧，我哋會借咗2880樓上嘅話咧，咁啊直衝上邊啦，2920去到我哋嘅第一個位置度啦。咁就見到好多朋友仔都 catch 到呢一段嘅波幅啦，咁所以都非常之開心。咁至於尋日嚟講啦，因為佢已經上到2920呢啲關鍵嘅位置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第一喺2880樓上，我哋方向仍然都係 keep 住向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要俾少少耐性啦，要等佢真係企到上2920樓上，咁我哋繼續延續向上睇咧，就會更加好嘅。相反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好直接喺呢啲地方衝入市場，我哋就等下有冇機會低買。係啦，咁當然第一個位置咧就係2880啦，咁但係尋日家人都俾多一個位置俾大家嘅，因為未必可能去到2880嘅，咁就係呢個位置297，係啦。咁當如果佢去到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做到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嘅話咧，向翻上嘅話咧，我都會可以喺297附近呢啲地方去部署啦。咁尋日黃金啦，咁啊歐洲市其實一直都頂住咗喺2920呢個位置度嘅，咁就未上到上面住。咁就都係美國市啦，咁啊借助啲數據公佈啦，之後呢，咁就推咗一段落去下邊，咁 exactly 就去到我哋嘅2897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呢，就即刻彈翻上2920，甚至乎衝高過2920添。咁尋日就最高就做過2929啦，咁最低呢，就做過呢個2893啦。咁2920上面嘅話呢，咁家人其實呢，尋日都同大家講咗啦，我哋上面有個位置就係2930嘅，咁就 exactly 就頂底，我哋尋日都catch 到啦，我哋嘅波幅，跟住之後咧就收市就收喺大概2920附近啦，係啦，咁啊見到日線圖咧就做咗支十字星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尋日嘅分析啦、方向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準確啦。好，咁所以嚟緊黃金可以點樣睇呢？咁啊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Garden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睇影片嘅唔好走咗去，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、訂閱 CLSS 啊。好，咁啊講翻黃金啦。咁首先啦，今晚就星期四嚟嘅，今晚就有啲重要數據啦。咁今個禮拜其實都係重要數據周嚟噶。咁今晚就一個小嘅前菜先啦。香港時間夜晚9點半，美國就會公布呢個 unemployment claims 嘅。咁呢個數據就大家留意住個時間啦。咁聽晚先至係一個重點主菜，因為聽日就係非農數據啦，美國公布呢個失業率啦，同埋呢個聯儲局嘅主席鮑威爾凌晨時分咧，喺香港時間凌晨咧就會出嚟講嘢啦。咁大家知道啦，佢出嚟講嘢嘅話咧，
咁個市場咧就會波動啦。咁同埋特朗普呢個因素啦，因為特朗普喺近期嚟講都不斷去搞啲關稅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呢一啲市場上邊會發生嘅事情啦。咁特朗普嗰啲就唔知嘅，咁但係時間上邊咧，譬如數據啊、非農數據啊、美國失業率啊、主席出嚟講嘢啊，呢一啲咧就有晒 schedule 嘅，咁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呢方面嘅時間啦。好，咁至於價格走勢嚟講，黃金暫時嚟講啦，咁啊仍然都喺2880樓上嘅，咁所以我哋仍然都係有條件繼續 look for 向上。咁但係今日就比較上壓略少少啦，因為始終啦，尋日就仍然頂住咗喺2920，收市收唔到喺樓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隱憂啦。咁所以今日嘅話呢，兩個做法，一係佢就企上面2920喺樓上。企到樓上嘅話呢，我先至再部署向上睇啦。咁上面就睇下有冇機會2930啦、2942啦，再上就係歷史高位啦，2956附近左右啦。咁再上到2956嘅話呢，就冇頂噶啦，就慢慢繼續向上推啦。之前都解釋過啦。咁如果佢上唔到2920樓上嘅話呢，咁啊俾少少耐性啦，睇下有冇機會挨近翻2897，甚至乎2880呢啲位置先至向上睇啦。咁記得啦，今日嘅話呢，就未係主菜數據出爐嘅，聽日先至係。咁所以今日嚟講呢，都未必個市場可能會即係唔知啊，因為有陣時呢，就喺數據之前嗰一日呢就好波動，有陣時就係數據之前嗰日唔波動，令到數據嗰日當日先至會更加波動嘅。咁大家就要睇一睇啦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喺呢幾日裏邊呢，都注意好自己嘅風險啦。咁但係我哋暫時嚟講，大方向都係向上住嘅。咁位置上都俾咗大家啦，分享咗俾大家啦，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家鄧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 CLSS 啦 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。咁如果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，能夠一對一去教大家啦，點樣去 guide 住大家喺市場上做 trade 獲利，唔需要盲中中再估下呢，更加容易去賺錢呢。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家鄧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